真愛 Chapter 2， 最真實的愛，帶着憎恨地愛。我管實你啊，都係驚你遇到壞人啫。我每日打20個電話俾你，係怕你遇到意外咋。我幫你安排晒所有嘢啊，都係為咗照顧你咋嘛，為你好咋。你真係覺得自己做緊嘅嘢係為對方好，定係純粹你想滿足自己咋？Jackie， 你而家跟我去教員室。做咩啊？唔去。你要去？黐線！我肚餓，而家要去食嘢。我有嘢要同你傾，係關於你同 Miss Wong 嘅。你都黐筋嘅，你話傾就傾啊！我冇嘢想同你傾。陳 Sir， 而家係 lunch time 啊，我有權出去食飯噶嘛。一陣我餓到胃痛，係咪你負責先？同你講咁多都嘥氣，係咁啊！咦，翻嚟啦？係啊。咦，做乜成台都係書噶？你又叫 Jackie 上嚟幫佢補課啊？係啊。你啱啱進修完翻嚟，一定好攰噶啦，快啲去沖個涼啊！我執埋啲嘢開飯俾你食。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同你講過幾多次啊？唔好再同 Jackie 補課補到翻屋企啊！你知唔知班學生越傳越離譜啊？佢哋話你同 Jackie 師生戀啊！哎呀，都話唔好理其他人講咩咯。我同你解釋過好多次啦，我咁樣幫佢呢，係因為你覺得佢家庭環境同你細個嗰陣好似啊嘛？我明啊，但係其他人唔明啊嘛。你好中意俾人喺背後講啲咁難聽嘅說話咩？咁落去遲早傳到去校長耳邊㗎咋，到時分分鐘連工都冇埋啊！如果校長真係因為啲學生幼稚亂講嘢而炒我嘅話，咁呢間學校啊，我教唔教都唔重要啦。咁我呢？吓？全校都知道你同我就嚟結婚啦，但另一方面啲人又係咁話你同 Jackie 有嘢，你有冇理過我感受啊？有時啲學生喺度講，我都要扮聽唔到，我要扮唔知啊！你就當俾下面我，唔好同我鬥氣，聽我講，唔好再叫佢翻嚟補課啦 ，OK？ 喂，班學生得10幾歲，我以為佢哋幼稚啫，我估唔到連你都係咁，定根本連你都唔信我啊？你覺得我同 Jackie 真係搞緊師生戀？你講咗去邊啊？講咗去邊？你唔係俾我講中啊嘛？我冇氣同你嘈落去啊！瞓啦，係咁啦。哇，估唔到你啲戲都幾好噶喎。唔係點啫？你係咪想我應承佢，話以後唔俾你上嚟補課啊？好啊，你捨得咩？切，懶得戚啊你！喂，話時話，點解你會中意我嘅？話晒我都大你咁多，又係你 Miss， 而且你都知我就嚟同陳 Sir 結婚噶。切，你大得我幾多啫？我17，你24，都係爭7年啫嘛。而家姊弟戀好普遍噶啦，只不過咁啱你又係我 Miss 啫嘛。呢啲叫緣分，我同你都控制唔到噶。而且就嚟結婚咁又點啫？我而家同你又確係瞓喺你同陳 Sir 張新床度喎。咦，乜你把口咁噶？不過我就係中意你夠直接同衝動。唉，有時人大咗，顧慮越嚟越多，勇氣就越嚟越少噶啦。唉，做咩啊？有心事啊？唔係啊，冇嘢啊。係咪連我都唔講得先？我喺度諗緊，有啲決定，我究竟係咪真心想做，定只係即都差唔多年紀啦，人人做，所以我又要跟住做啦。例如呢，結婚啊？唔想結就唔好結啦，你都唔愛佢嘅。又唔係唔愛嘅，咁雖然我仲後生，但係佢都31歲，都差唔多啦。哎呀，我唔知啊，哎，算啦，唔好講呢啲嘢啦。得，咁講翻我哋兩個啊。嗱，好似你頭先咁講，你同我一齊係咪因為我可以俾翻青春嘅感覺你呢？都可以咁講嘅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影相咯，留住我哋青春嘅一刻。
唔影啊，洗翻佢啦。做咩啊？你驚我會周圍 send 咩？張相 send 咗出去，我都唔掂啦。你冇咗份工，我都會冇書讀嘅 Miss。做咩啊？你唔信我啊？唔係啊，總之洗咗佢啦。唔好咁小氣啦，最多 Facebook 唔踢你啦。癲嘅咩？洗咗佢啊！唔制啊，洗啊！唔使。喂，差唔多時間啦，個死蠢就嚟返嚟啦，我走先啦，你着翻衫啊。我唔捨得你啊。冇咁啦，聽朝返學咪見到咯。我真係要走啦。喂，點解你成日都突然間對我咁冷淡噶？頭先都好地地噶。好出奇咩？咁搞完係咁噶啦。你係咪想我繼續留喺度，直到佢返嚟見到啊？捉我同你去浸豬籠咁啊？到時候玩唔起嗰個係你咋？喂，你使唔使咁講嘢啊？是但啦，你中意點講都得啦。完啦，走啦，拜拜。咦 Jackie， 點解你會喺我屋企樓下嘅？成10點咯，Miss Wong 又帶你翻嚟補課啊？喂，我叫你唔好再跟佢翻嚟噶啦。你有咩唔識咪喺學校問晒佢咯，或者你可以考慮下放學出去搵人補習啊。唔好咁天真啊你。咩啊？你啊，我叫你唔好咁天真啊。你講乜嘢啊？3個月啦，點解你可以完全唔發現嘅啫？佢一路都唔係幫緊我補課啊，我嚟親都係同佢上床就懵佬。喂 Jackie， 你知唔知自己講緊咩啊？學校啲謠言原來係你傳出嚟噶，你知唔知咁講嘢對 Miss 聲譽好大影響噶？收聲啦你，理智有病啊！大陸冇帶咗成幾個月仲懵盛盛，我同佢曖昧咗半年，正式一齊3個月噶啦。你唔信啊嘛？佢左邊大髀內側有粒癦我都知啊。佢最敏感係條頸啊嘛，每一次一錫佢就會成個身震晒。你咪仲唔信啊？你拎住擘大隻眼睇清楚呢張係咩嚟？睇啊，你睇清楚。黐線，夠啦！你唔好再亂笠啦！你精神有問題，你黐線嘅，你黐線佢點會同你一齊啫？佢幫你補課啫嘛！黐線，你黐線，你黐撚線噶！我唔撚想再同你講嘢啊！你打我，我做咁多嘢都係因為我愛你咋。真愛 Chapter 2， 最真實的愛，帶着憎恨地愛。結果我共你仍然逃不過被圍攻被捨棄，愛得驚天動地，總算運氣，無論褒貶尊與卑。編劇及製作史撈兒，聲音演出史撈兒聲演 Miss Wong， 33聲演 Jackie， 威士忌聲演陳 Sir， 打氣團 Kellen、杜門、細牛、孖條、VV 公主、肥炮，攝影阿傑。要共你一起，苦戀注定難，我已經習慣，沿途承受不留情的雙眼，請給我負擔，要世上人間平凡情侶為你共我滾烈汗顏，苦戀注定難，我卻這樣貪，途人凝望中寂靜的稱讚，請給我負擔，要世上人間惶惶情侶在美麗與悲哀之間。已經愛定你，
繼續看不起。苦戀注定難，我已經習慣，沿途承受不留情的雙眼，請給我負擔，叫世上人間平凡情侶為你共我轟烈汗顏。苦戀注定難，我卻這樣貪，途人凝望中寂靜的稱讚，請給我負擔，叫世上人間惶惶情侶在美麗與悲哀之間。苦戀注定難，我卻這樣貪，綿綿情話中淡淡的感嘆，喜歡這負擔，看冷酷人間，何年何世為你共我苦戀驚嘆，為戀愛平凡。